咁呢一題咧，你要温翻兩條式先嘅，就係 arclength 同埋 area of setter 呢兩條式。咁佢就話咧，而家個 setter 啦，個 radius 就係3π啦，咁我畫咗出嚟㗎啦。咁至於個周界咧就係12π。咁如果12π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呢個 arclength 咧，因為佢周界就係呢三條邊相加㗎嘛。咁呢兩條加埋已經係6π啦嘛，咁所以佢剩翻個 arclength 咪就係都係6π咯。OK，剩翻個 arclength 就係6π。因為因為呢兩條 radius 再加埋呢個 arclength 加埋應該12π啊嘛，咁所以呢個就係6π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試下計下隻 angle 先嘅。OK，隻 angle 好緊要啦。我哋試下計下呢隻 angle 啦。咁用翻 arclength 嗰條公式啦。arclength 嗰條公式咧就係2πr 乘 theta 除360度就等於6π。好啦，咁我哋兩邊咧呢度可以約咗個 π 去啦。跟住呢度2同3等於6又約咗去啦。咁即係話咧個 theta 咧就係等於360度 over π 嘅。咁即係大概幾多度咧？360 over π咧就應該大概咧就係114.5915559度。咁佢係大過100度嘅，咁所以3係啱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去問嗰個叫做 area of setter，OK，咁我問 area of setter，咁 area 咧呢個位啦，咁我哋就會計啦。area 咧就會係pi radius square 乘 theta over 360度，咁 theta 就係呢個數啦，114.59除360，OK，好啦，咁你篤機嗰陣咧，可以唔使篤個 pi 嘅，因為呢度睇先啦。篤機嗰陣咧，我要小心少少先。呢個咧我哋寫多少少先啦。呢個係 pi 乘9π square 再乘呢個嘅proportion 啦。好啦，嗱篤機咧，因為人哋呢度有個 pi square 啊嘛，咁你又有個 pi square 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你就係篤其他嘢咯，唔好篤個 pi square，就係篤其他嘢。咁我篤機咧就會篤呢兩個相乘嘅。好啦，咁咧就會係計到咧，啱啱好就係等於9π嘅。OK，咁當然啦，呢個位就係你要用翻 save 咗個數去做啦。呢個位，OK，呢個位用翻 save 咗個數去做啦。或者如果再嚴謹啲咧，你會睇到咧，你會睇到咩咧？你會睇到咧，其實 theta over 360度咧就係等於1 over π嘅。咁即係呢嚿嘢咧，其實係1 over π嚟嘅。呢嚿嘢係1 over π嚟嘅。咁你諗下呢個 π 同呢個 π 約咗，咪出到9π square 咯。咁所以正確嚟講應該係寫1 over π 會好啲嘅，就唔好寫呢個 proportion 係咪？因為呢度你計到 theta over 360度等於1 over π啊嘛。好啦，咁啊計到1係啱嘅。好啦，咁最尾個三角形嘅周界啦，就係呢個三角形。OK，呢個三角形嘅周界。咁如果你係高中同學咧，我諗你最快方法應該係邊邊夾角，跟住用 cosine 揾對面嗰條邊啦。咁但係可能有好多初中同學都睇緊呢條片啦。咁我用翻正常初中嘅方法去做啦。咁就係咧，我將呢個三角形，因為等於三角形，我割開一半。咁所以呢度咧係 theta over 2，呢邊都係 theta over 2。咁我當呢個 midpoint 咧，我叫佢做 k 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就想計 mk 啦。OK，咁 mk 咧除3π咧。就係 opposite 除下 hypotenuse 啦，就係等於 sin theta over 2啦。咁即係話呢個 mk 咧，其實就係3π乘 sin theta over 2。咁所以個周界咧就會係6π啦，再加兩個呢個 mk 啦。OK，因為呢度有兩個啦。咁變咗咧就會係2乘 3π再乘 sin， 但係 theta 係咩嚟啊？theta 係360度 over π 啊嘛，咁即係入邊咧係1/2乘360度 over π。OK，咁樣嘅成條式。好啦，咁咧，咁就計到咧係34.7109嘅，咁係 less than 35嘅，咁所以咧答案咧就即係2都係啱啦，係咪2都係啱啦？咁所以答案就係 dot 啦，D for dot 啦。